鐘啊！都係半個鐘啫喎，冇分別嘅喎，爭3個字嘅啫喎。你裏面換冷晒㗎，個音響都慢鳩幾人啊！邊個㗎 Audi 啊？係啊，我撚勁啊！嗰日喺無聊灣去翠爾區㗎，哇！屌真係點啊？買幾人一隻喇叭啊？哇！冇去啊，揾個牌，真係個牌賣幾廿萬，賣幾廿萬嗰隻就 OK 啊！邊人撈啊，細佬？哇！咁啊！原來個車價就係要走隻喇叭。哇！好波！哇靚咯！哇好靚啊回旋！好靚啊，今日超靚錄低咗。減二啊！屌你又背拳減2啊！都係高佬同埋啊！有啊，條友。係啊，佢哋冇咁早㗎啦，而家或者唔嚟㗎。哇，靚啊啲球！咁遠唔好辣人啊你！咁好快條嚟今次。係啊，咁晒。琴晚唔夠瞓，打人啦！啊，咁都有藉口啊，排得好快喎。呢個真係正啊葡萄牙！應該出局㗎啦，睇嚟晒得。我唔覺得喎。可能輸空牙。不過匈牙利係贏嘅。匈牙利係咪贏到德國啊？之前熱身賽。埋啲啊，邊去嘅？唔知贏2-1定輸2-1。都正我啊佢，好靚啊呢個，又唔會夾硬做。玩多啦！只怕和先怪真係嗰場。即係波真係跳咗換走，波完正咗。哦 no！黑嘅西伯係好嘅，投得幾好。你睇咗一陣啊？應該睇咗一陣，如果睇長遠咧，你應該睇咗4-6個字到。飛機，去接得咧！上場 Yes！屌你射得好過佢啦！好過 C 朗，都係唔入啫喎但。即係你係賺金嘅。好嘢啊！好在唔到。哇！總之都係放到盡啦。咁就度晒位啦。有慢鏡啊啲而家。好，繼續。哇！攞數據啊！哇！攞射門。係咯，攞射，真係以為幾難。因為射門真係多過，射門真係多過我哋咯。減1啦！都咁耐嘅，冇理由嘅喎，呢個雙向泵嚟嘅喎。兩個啊！誒單嚟㗎。哦，呢個雙向泵嚟嘅雙向。雙向泵即係拉翻出嚟都泵緊氣咯，而家嗰啲係。即係咁樣拉都泵氣嘅，而家嗰啲係。係啊。呢個犀利喎！呢個唔係 L 嘅咩？阿 Sir 嗰度有嘅喎，喺研究下咁喎。邊個線嘅？無線嘅係啊。冇先。我屌你南亞，係咪咧？有諗頭。好穩定，呢個真係勁，呢個真係勁過無線車餐。啊，咁撚多啊！南亞。因為南係咪因為我而家咁細，好似冇咗啲懵喎。我哋而家睇畫樓啊！我標係咯，我標都閒閒地嘅隻白紙。咁細好啦，啱啱話有啊，即係一粒拍走咗啦，俾我。啲網冇得買咁大。係咯。大嘅。哇！咁米樣大家。睇個表啦。我哋仲係問我跟住做插對。
得啦，得邊？我已經入去地波，我喐下唔係咁啊嘛。咁就狀態大勇啊！正啊！有人手籠啊！呢條算短㗎啦。你斯米蘭籃球隊啊？同埋佢咩啊？佢又要着好多啲嗰啲條啲啊，嗰啲咁樣同埋褲帶，佢要着金件㗎。我袋住咗啊！好撚重㗎。其實都係人多係啦。咁你狀態都還唔錯啦。即係出曬嚟買有幾多錢？即係話即係老師隔離，老師係咪中拍啊？獨立複式嗰啲啊？老師嘅複式，哇！老師複式啊！兩個房複式，兩個房點樣啊？係兩個房乘兩個房，即係4個房。兩個房係眼鏡房。兩個房，即係一有動力就係複㗎啦。一複數，複數我明白。即係烏蠅嗰啲啊？複數係複數。即係唔係一就係分批收咯？分批收快開倉。要攞本出嚟。嗰啲係基數後數。係咪 foundation 數？第一陣都話。嗰啲係講呢個有個。有睇呢個。計埋嗰個。而家係2房定2間？好亂，我都亂咗。講大都清楚。哦，即係分平。我有隻見獨子咧，好似烏蠅嚟咁打。係啊，我冬蟲夏草味喎，好深嘅喎。冬蟲夏草咩味啊？嚇？冬蟲夏草咩？不過而家啲新樓即係咁方形，好大好多大出嚟。收完之後咧，個人好似好出世界。興嘅，即係好似即係好亂嘅感覺嘅。係啊。有冇食過？裝潢咩？係咪有分今日天？係啦，冇光線啊。又係有啲問題。收錢收手。剩翻呢邊講得㗎啦。我明都會睇翻。都話嚟喎，聽講。你叫食屎先啦。就係死啦！佢等緊落雨啊！依家。大有啦。係。等落雨咁就有機會。大有啦。通常都係咁嘅咯。喂，現啦，華迪。好黃㗎。係啊。我哋同先九球合作緊係。我第一場。你有好多時間合作。我想交翻俾你。係咪未？我俾人聽。又冇個睇。我開頭都未諗到做咩㗎，跟住突然間醒起，咦？你通常都係咁嘅喎。跟住攞個波都難㗎嘛，以前。係啦，你好難攞翻。都佢哋 OK 嘅。得，佢唔得。今次多人嗰邊喎。係咯。出世界。上一日好睇啊！呢我嘅踢，我好辛苦得耐咯。上個禮拜我哋太多有組織嘅踢。帶飛機係嘛？譬如呢啲係咪？我射俾佢嗰度啊嘛。華子啊，華子。喂，當你計咗個華子即係點講？我冇計啊！啲活動範圍都我計下咗就華子啦。快快。屌你快差鬼喎！你故意冇
計啊，幫唔到你中間。